喂喂，你老友輝仔啊！喂，正義女神真係越嚟越好睇啊！監製揀演員咧，大部分都揀得好好，揀得啱嘅。咁啊，但係有少部分就可能係因為檔期問題啦，或者其他原因啦。咁啊，揀得唔係話真係最適合，係有少少突喺裏邊嘅。咁啊，同你分享下啦。咁啊，首先想講下幾個家庭嘅。咁啊，許紹雄啦。咁啊，雖然都係一貫教科書級嘅演技㗎啦，咁啊充分演繹到我哋中國傳統父親好愛錫子女，咁但係咧又唔識得表達，係好多時反而係脾氣大啊，或者係用錯方法啊咁樣，影響到父子之間嘅感情。咁啊，隨住年紀嘅增加同埋事態發展啦，先知道咧原來自己一路都怪錯咗個仔嘅。咁啊，後尾又想彌補翻啦，咁啊，但係又手足無措啊，又唔知點搞好嘅感覺，咁啊，好後悔，好嬲自己冇信到個仔咁樣。呢啲嘅演繹真係出神入化，尤其是佢嗰個表情咧係可以控制到咧，兩條眉中間咧係冇夾埋，但係兩隻眼嘅上眼皮咧可以做到一個八字形咁樣，嗰個感情咧非常之動容啊，做到出嚟。咁啊，其實而家咧喺 TVB 裏邊咧，能夠做到呢個效果咧，都冇乜幾多個㗎啦。我諗啊，剩翻阿李成昌嘅啫。咁呢啲咁高嘅層次真係買少見少，真係好可惜。跟住咧就係做阿許紹雄個仔阿邱子謙啦。咁啊，呢個角色其實個年齡非常之跨度大啊。咁啊，由15歲啦，要演到35歲啊。雖然由AI 嘅幫助啦，咁啊皮膚好似幼嫩咗啲啊、白啲啊咁樣樣啦。咁但係事實咧，佢本身嗰個演技亦都真係進步咗好多啦。咁啊，亦都係唔再係童星，亦都唔再係葱頭啦。咁啊，相信係 TVB 上位嘅男2號嘅熱門人選嚟啦。跟住康華啦，咁亦都演繹到我哋中國嘅母親可能係夾喺一個中國式管教嘅父親同個仔中間嗰種兩邊都夾住，好難做人嘅感覺，就演繹得恰如其分啦。咁其實係真係幾難做人嘅，演繹得好好啦。跟住另外一個家庭嘅咁啊，陳偉啦，咁佢呢個家庭裏邊，其實阿陳偉真係做得好好嘅。咁啊，佢其實咧係可以話一個女版嘅張家輝啦。咁啊，但係可能未有咩機會去出邊拍啲電影方面發展啦。咁其實佢就好勁嘅。其實呢套戲裏邊咧，佢同阿佘兩個角色，如果係劇本改少少嘅話，基本上可以調轉嚟做，都仲得嘅。咁啊，跟住啊，高成斌嘅角色咧，好多人都已經讚過㗎啦。咁啊，劉卓欣啦，咁啊，好明顯監製揀人嘅時候咧，真係揀得冇得頂，因為我睇勻晒成個 TVB 網裏邊嘅合約女藝人嚟講咧，係唯獨佢一個可以做得到嘅啫。其他都就算剪頭髮剪短咗，都未必做到呢一個咁嘅感覺出嚟。揀得真係好啱，好好。監製應記一功。咁啊，跟住女主角啦，佘詩曼啦，就冇得傾㗎啦，真係基本上係橫掃晒而家係電視界嘅女演員啦。咁因為真係相對係真係少啦，可以係好似佢咁啦，喺由選美出道啦，跟住一路去演力嘅磨練嘅演技啦。咁啊，但係都係咁專注去做演戲呢樣嘢啦。咁其他有啲可能係拍咗1、2套劇咁啊，嫁咗人啦，或者退隱咗咁樣。咁所以佢嘅演技真係可以話叫後無來者咁滯㗎啦。咁亦都喺呢套戲裏邊啦，除咗佢做女一嘅角色份內事之外啦，佢亦都係幫咗監製好多啦，去令到其他新嘅演員啦，方便佢哋投入角色啦，或者去指引佢哋啊咁樣。咁另外，譬如蔣祖曼情緒低落嘅時候，懷疑自己，咁阿佘咧都去開解佢啦，咁同埋去幫佢令佢走出呢個困局啦，令佢重回翻呢個拍攝啦。所以阿佘咧唔係淨係一個好演員咧，亦都係一個好好嘅人啦。而 TVB 每次請到佘詩曼嘅話，其實除咗可以有收視保證之外咧，亦都真係物超所值嘅。跟住就係做佢老公嘅譚耀文啦。其實咧，就算佢戴埋眼鏡同埋着埋西裝咧，其實都真係冇夫妻相，亦都真係唔襯嘅。咁啊，雖然譚耀文都刻意去增咗少少肥啊，去營造一種比較敦厚啲嘅形象啦。
咁但係佢嘅眉宇間嚟講咧，依然係透露到一啲邪氣嘅。咁同埋即係之前做呢、個蠱惑變態大佬嘅角色啦，咁啊都仲係未搣得甩晒嘅。咁啊，反而其實佢係似咩咧？似係幫啲衰人去做辯方嘅蠱惑大律師啊，反而似啲，就似過係呢個主控官啦。唔知係咪佢真係太想營造一個好爸爸嘅角色，或者係一個好人角色啦？佢變咗去做主控嘅時候，反而好多時咧，好似係窒下窒下輕咗機咁樣啊，即係冇咗嗰種好有勢去壓住對方嗰種感覺係冇嘅。咁啊，唯一可取之處咧，就係佢都叫身高啊比較高啦，咁啊變咗嚟講咧，扮專業人士都相對嚟講都叫比較似嘅。因為 TVB 嘅劇裏邊咧，最主要嚟講係有兩個類型，一個類型咧就係專業人士啦，所以咧 TVB 主要簽嘅男演員都係比較高嘅，最好挨住6尺咁上下。咁但係因為本身啊譚耀文咧都成22年都冇真係喺 TVB 裏邊係由男三、男二呢啲角色做上去係冇嘅，咁一跳嚟就知啦，就變咗係男一啦，仲要拍住阿蛇添，咁所以個層次真係差得太遠㗎啦。不過咁啊，俾面啊梅艷芳係佢個師傅啦，所以咧我都就住嚟講㗎啦。咁我亦都明白監製啦，因為呢套劇始終都係女嘅主線啦，咁啊可能係啲 budget 咧都會係男演員啦，相對嚟講比例會少啲，咁啊當然係揾唔到陳紅啊或者係馬明啊呢兩位去擔綱演出啦。咁但係其實都可以揾其他嘅，譬如係曹永廉啦，或者係黃智賢啦，呢兩位都係做專業人士嘅專業戶啦。做專業嘅又得，或者係做少少怕老婆嘅或者又得。咁其實呢兩位咧都比較適合啲嘅。咁可能係又係檔期或者其他原因啦，咁冇揾到佢哋啦。咁如果係揾佢哋兩個去做佘詩曼嘅老公，相對嚟講咧更加好睇嘅。跟住咧就係做譚耀文嘅前妻嗰位啦 Race 啦，咁對眼啊非常之大同埋好突出啊。咁佢嗰個特色咧，咁其實太突啦。咁變咗嚟講咧，同佢嗰個女咧，即係由樂嘉嘉飾演嘅角色咧，就差得太遠啦。咁都唔似係同阿譚耀文生出嚟嘅女仔，點會咁細隻㗎？即係呢一度，即係父母對眼都係咁大嘅，但係個女隻眼咁細啊，真係會令到觀眾有啲跳戲嘅感覺啊！真係可信性相對嚟講又低咗啦。好似啱啱播出有場戲啦，咁就係講話阿蛇就知道喺錄音裏邊咧揾翻自己個女咁樣，咁其實呢度應該係好感動嘅。咁亦都阿蛇俾足晒力啦，去幫樂嘉嘉去投入啦。咁但係因為樂嘉嘉本身對眼實在太細啫。咁變咗嚟講咧，係觀眾冇咁容易係感受到佢嘅情感變化咁樣樣。咁可能亦都因為佢本身係新演員啦，就太幼嫩啦。咁反而咧喺呢套戲嘅呢一段裏邊咧，係有一剎那我係見到反而樂嘉嘉咧係有一種邪氣嘅，多過係清純嘅形象嘅。咁雖然喺呢套戲裏邊啦，咁譬如係造型方面啦，都特登係幫佢紮起咗一個好幾年前好興嘅後生女嘅紮頭髮嘅方法啦，即係紮喺上面好似好隨意咁樣啦。咁但係睇落去咧，都係同學生其實有個違和感嘅。另外睇到一啲訪問啦，佢當佢除翻個邊放翻自己頭髮落嚟嘅時候咧，瞬間就變翻成30歲咁樣樣添。咁有啲人就話係個角色唔係好好咁所以咧就係令到啲人中意佢咁樣。咁但係其實咧，我覺得其實唔係角色好唔好嘅問題，係本身係真係呢個演員同呢個角色唔襯啊。咁譬如好似之前啦，一個例子可以舉翻，就係話真情裏邊好姨啦。咁家燕姐當年本身入呢個劇組嘅時候咧，本身係寫呢個角色咧係一個唔討嘅角色嚟嘅。咁但係憑住薛家燕嘅個人努力啦，咁同埋不斷去加啲嘢落去個角色度啦，咁令到個角色咧豐富咗啦，變咗咧越嚟越受歡迎。由好似半反派嘅角色變咗係正派嘅角色，非常之討好嘅。咁所以呢個其實咧就唔係話個角色令到啲人唔中意佢，咁係真係佢其實唔適合呢個角色，同埋對眼真係太細，你真係信唔到佢哋嘅係一家人，亦都信唔到佢係譚耀文同埋Race 個生嘅
新生女咯，對眼邊度會細得咁緊要㗎？咁除非你話譚耀文同埋 Grace 兩個都係做咗整形手術去挖大隻眼嘅啫，係咪？咁當然呢樣係令到大家好唔會信服啊！即係佢作為一個家庭嚟講，其實應該係揾個女仔咧做佢哋個女咧，係應該本身都係眼大嘅，咁會比較適合啦。咁啊，總括嚟講，樂嘉嘉呢套戲嘅表現咧叫不過不失啦，始終都係訓練班出嚟有翻咁上下嘅。如果訓練班出嚟都唔識做戲，就唔使有訓練班啦，係咪？咁啊睇翻啦，咁啊呢套《正義女神》裏邊咧，其實有兩位演員咧都係睇落去好後生啦，童顏女演員啦，睇落去差唔多係20歲出頭到嘅。咁其實無論外形啦、高度啦，咁都係比阿樂嘉嘉更加切合咗譚耀文嘅女呢個角色嘅。咁啊第一個咧就係原本被霸凌開嗰位女同學啊，就叫歐敏芝啦。另外一位咧就係潑紅油嗰位就歐明妙嘅。咁呢兩位咧都係做喺校服裏邊啦，完全冇違和感嘅，真係都信佢真係20歲到咁樣。咁啊，但係你叫佢哋做啲面窿窿啊、黑面嗰啲或者嬲爆爆啲角色咧，古華拋出咧，佢哋又做到，仲有少少可愛添。咁啊，喊戲更加係兩個咧，都係有表現到出嚟，做得好好啦。亦都係有層次啦，比阿樂嘉嘉。咁可能樂嘉嘉嗰陣時真係得22歲啦，真係太過 fresh 啦，真係仲未真係好完全懂得演戲呢樣嘢啦，淨係識到啲皮毛啦。咁所以嚟講咧，飾演起上嚟係真係比較差嘅。係啦，如果呢套劇集裏邊譚耀文呢個角色係真係用歐敏芝或者係歐明妙呢兩位，其實會好睇好多，同埋信服力大好多。你一睇落去都似一家人啦，三個都眼大大咁樣，都好睇好多啦。咁另外有啲角度嘅睇到啦，父母都係雙眼皮咁深嘅，咁點解個女係單眼皮嘅咧？咁樣咁啊會令人跳戲嘅。呢度真係最大失敗。咁另外一啲就係啲罪犯嘅少年演員啦，或者係飾演少年犯嘅演員啦。咁首先我想讚咧就係施卓日啦，即係話頂替家姐傷人案嗰單嗰個。的確令我有少少喜出望外嘅。咁佢做得非常之好啦，同埋咧佢內心嗰個委屈啊，同埋掙扎啊，但係都要咬牙切齒去頂罪啊，咁樣呢個表現做得非常之好啦。其實我覺得TVB 應該俾多啲機會佢啦，唔係淨係喺個飲食節目裏邊就嘥咗佢，應該俾多啲機會去拍劇啦。同埋本身佢高度睇落咧，都應該係比較高嘅，可造之材嚟嘅，可以俾多啲機會佢啦。另外一個呢個樣咧有少少似啱啱入行嘅劉德華咁啦，咁嗰位咧就叫做蔡景恒，咁叫個恒仔啦咁樣。拍劇咧其實都叫還可以嘅，但係佢最大問題咧，佢本身嗰把聲咧真係好大鑊，好趕客。嗰把聲直情好似高志森咁樣，走音又剩咁，又白聲咁樣，好困擾嘅，令人聽得。我相信咧，如果咧佢真係有心喺呢個娛樂圈發展嘅話咧，佢好應該咧真係去揾翻一個醫生啦，真係去求醫，去問醫生有冇辦法，有冇啲咩手術可以做到，或者會唔會其實生咗個癇，割咗個癇就可以好啲咧咁樣。咁因為其實最初頭咧，陳豪都有呢個問題，咁但係都係改咗之後啦，可以成為今時今日嘅視帝啦咁樣。睇佢會唔會投資翻我自己度去改啦？因為始終作為演員啦，尤其是電視演員啦，如果個台詞根底有問題，或者佢講台詞嘅時候已經係唔好聽，就好大鑊噶啦。基本上唔使做嘅。另外想讚下黎燕珊嘅，咁佢咧由啱啱幾年前過嚟 TVB 啦，做一啲有錢啲嘅角色啦，咁做得嚟講咧都係一般般嘅。反而佢而家咧肯做呢啲相對嚟講基層啲嘅角色反而有少少喜感帶喺裏邊喎，越睇越好睇。加上其實佢嗰個爆炸頭亦都唔係咁容易 carry 咁，但係佢演出嚟非常之好啦。越嚟越緊貼市民嘅脈搏啦，係抵讚嘅。睇到而家咧有啲角色咧係相對嚟講做得比較差，亦都係希望佢哋之後有待改善啦。同埋可能佢哋對於個角色本身個認知或者係做功課做得唔夠。例如咧就好似黃庭鋒咁啦，其實佢嘅身形嚟講咧，大家都知道
同阿蛇拍埋一齊，其實差唔多高，我唔知道佢究竟有幾高啦。咁佢去演繹一個兩粒花嘅督察嘅角色嚟講咧，咁啊經常立到個頭立立令啦，好似好姿整咁樣。究竟佢係主力佢係想喺捉賊度啊，或者係破案，或者揾真理嗰度，定係去搞自己啲頭髮咧？咁就仲有另外咧喺慢鏡裏面發覺到咧，佢竟然咧係會有一隻手指尾咧係留咗手指甲嘅。咁呢啲係少爺嘅情況先會做啲咁嘅嘢㗎。咁如果你係追賊嘅時候咁啊，跟住整甩咗個手指甲反甲，咁你話幾大鑊咧？咁樣。咁呢啲嚟講就係阿霆鋒可能佢對於個角色嚟講嗰個設定可能出啲問題啦，或者可能啲導演監製未必得閒去留意到咁細緻嘅嘢啦。咁我本身身邊都識咗好多係做警察嘅朋友啦，咁通常都係比較幹練嘅，咁啊真係冇見過一個咁姿整嘅。跟住另外一個有啲意見嘅就係做放火案遺孀嗰個女演員叫黃梓彤啦，咁佢嘅喊戲嚟講啦，其實現場啦，咁佘詩曼已經好幫到佢去入戲啊，叫佢想像下你老公同埋個仔咧都喺醫院生死未卜咁樣，咁令到佢可以喊到出嚟啦。咁但係其實佢層次咧，其實就唔多嘅，就係冇眼淚去變有眼淚嘅啫。咁同埋佢淨係識得不斷重複扁住個嘴啊，不斷抽搐啊，抽鼻涕啊。咁唔知以為佢唔知嗨咗啲咩嘢啦，咁淨係識得呢個動作就係扁嘴啦、抽搐啦、扁嘴啦、抽搐噶啦咁樣。咁另外一樣嘢令我跳起咧，就係我呢位女演員咧，佢冇留意到佢啲指甲啊。咁其實睇翻個劇本嗰度咧，應該係由放火案開始出事啦，跟住咧佢老公喺醫院都好長嘅時間。你邊有可能可以仲有心情去令到啲指甲咁靚咁白？直情立立令咁樣嘅喎，你邊有心情去搞啲咁嘅嘢？好啦，跟住去收拾遺物嘅時候，啲指甲都依然係咁靚，啲白色嘅邊依然係咁白，完全一啲整崩都冇。講真，咁嘅情況已經係歇斯底里。就算係執嘢嘅時候、揾嘢嘅時候揾對鞋，可能係應該揾 BB 鞋，揾到係啲指甲反咗或者係斷咗崩咗都唔理，應該係咁噶嘛？點會啲指甲仲係咁靚嘅咧？咁當然都有少少化妝發黑咗隻手啲皮膚嘅，但係真係嗰度對比，另外係直情喺場戲裏面跳出嚟。不過好在呢場戲咧，就叫有對 BB 鞋就晾一晾救翻場戲啫。如果唔係都搏唔到落去下邊嘅情緒去睇。咁另外咧就係仲有少少即係過鏡嘅角色啦，咁係真係揾得差嘅。咁例如係做呢個喺手術期間裏邊走咗出去，咁令到手術室大嗰位醫生啊，哇！你睇個樣，雖然好短一兩秒嘅時間，但係喺觀眾心目中其實已經好長。一望，喂，擺明佢係兇神惡煞咁嘅樣㗎啦！你話佢收數嘅似嘅邊係似醫生啊？嗰個眼神直情係隨時可能係打你一暈咁樣。不過呢個講笑啫，其實咧。係相信係臨時啊，可能臨時拉夫啊，揾個武師埋嚟頂替啦。咁但係呢啲其實就真係應該可免則免啦，或者係可能之前穩定特約演員又好，或者係真係揾多一兩個士啤啦，真係太調戲啦！呢個又係佢實在個樣真係完全係冇可能相信係做醫生㗎咯。不過呢啲可能真係監製啊、街道真係實在太忙啦，同埋呢套戲裏邊咧。劇集裏邊嘅角色量實在太多啦，咁所以佢手底下嘅導演或者係副導演都好，都應該係開始培養翻，係要每樣嘢都好謹慎啦，即係唔會有呢啲咁令觀眾跳戲嘅嘢啦。咁講真，有一日佢哋都會由副導演先至導演，導演係再升做監製。其實應該尊重觀眾，應該係每一樣嘢都係好細緻，唔會有呢啲咁嘅 bug 出現啦。你又留言講下，你覺得你嘅睇法同埋我嘅睇法有冇邊度唔同啊？或者邊個演員你覺得其實係演得好或者唔好嘅，都留言講低，同埋分享俾你嘅親戚朋友。好啦，今日吹住咁多先，下次再傾，拜。